杯只可以嚇。咁啊，但係佢啲水咧就係任攞嘅，俾支裝水嚟嘅嚇。但係我都覺得係唔好啦，我要飲熱水噶嘛，屌！佢啲日本人唔飲熱水噶嚇，咁啊喺呢個冚家產泥齊種樹，儒家祠堂嘅多膠魚啊嚇！佢呢個儒家嘅酒店就多膠魚啊嚇！魚肥果熟麻撚煩，你老母係新下廚嚇。係啊，勁環保，又香水又紙杯。咁然後咧，唔係即係佢連嗰啲咩，佢嗰啲連嗰啲咩牙刷啊、梳啊、剩啊嗰啲嘢全部都係冇嘅，所以係超環保嘅真係嚇。咁然後咧，佢咧本身擺行李咧，我哋正常擺行李咪係同個酒店前台講，咁跟住咧，佢可能俾張牌你咁樣嘅，咁佢又推埋去一個位咁嘅啫嘛，係嘛？咁啊方便快捷啦，係咪嚇？咁啊，屌佢呢度咧，我入住嗰陣咧，我叫佢幫我擺個行李先啦。咁開頭都，咁佢咧佢要點樣做咧？佢又係嗰啲懶智能咁樣咧，就係多膠魚。點樣多膠魚法咧？就係咧，佢咧係 locker 嚟嘅，佢就擺晒一列嘅，其實都唔係好多個，就可能係30個到嘅咋，30個嘅呢個locker 有大大細細嘅 locker， 熱海迷宮、熱海寶館、有料停車站 ，OK， 揾啲錢啊！Atami Art Museum、山頂 Cable Car，OK， 咁咧，佢就係智能 locker， 但係佢智能 locker 咧，咁我一嚟到，咁我同個前台講，我話我想擺行李。咁咧，佢個前台係點咧？佢就要走翻埋嗰部機度，嗰部自助 check in 機啦，就喺部機度咧，就要你輸入翻你個名，即係佢核對你係咪有 booking 啦。輸入翻你個名之後咧，佢又編張 QR code 出嚟，然之後你就要攞嗰張 QR code 咧，跟住咧又秘寶館，哇，好流啊個樣，見到哇又露晒喎，你睇唔睇到啊？嗰條美人魚又係 TKG 最中意嘅露點，但係應該太遠啦，你哋唔好咁近啊！呢不宜咁近睇。熱海 Trick Up 絕景3分鐘，入城者限定。咁跟住咧，你就要攞住嗰張 QR code 行去嗰個 locker 櫃前面嘟個 QR code， 跟住就係其中一個問題就係你要抽起個行李擺上嚟啊嘛，擺上去啊嘛。如果你係中間嗰層，甚至如果你唔好彩得翻最上嗰層，咁你係咪要抽起個行李？咁所以呢件事根本就係低能就扮智能即係寄個行李都要搞咁多嘢，
嚇，懶係為智能而智能，結果就係低能。因為你嗰個位咪揾嚟唔好要啲 locker，咪就咁擺晒篋喺度咪算咯。你橫掂你都係有人喺度，你又唔係全自動，你一樣係有人，咁嗰個人都可以睇，都係一樣睇住噶啦，或者嗰個人都可以安排寄行李攞行李噶啦嚇。根本就係弱智。好啦，咁跟住你嚟攞咧，就係走去嘟翻個 QR code 咁咪攞咁啦。咁跟住咧，咁你知道其實佢咧擺嗰啲 locker 其實另一樣唔好嘅就係好嘥位嘅，係嘛？你擺得你成笪地咁大，嗰度你又唔止擺30隻篋嘅，但係如果你係整咗 locker 咧，一格格咁樣咧。